好啦，呢個時間問下大家先，知唔知道炎神戰隊佢哋未變身之前嘅職業係咩咧？陸戰士佢哋係咩嘢啊？個職業？送 pizza 嘅。男戰士咧？男戰士咧？揸巴士嘅。好，黃戰士咧？咩啊？賣果汁冇錯，喺賽車場邊，賽車場上面賣果汁噶噃。咁黑戰士咧？黑戰士咧？冇嘢做嘅。警察 ，OK。咁啊，阿士咧？係攝影師。阿士係賽車手啊？係攝低影師。期喎。係佢嘅興趣係影相，其實去到每一個世界都有唔同嘅職業嘅。我哋問晒所有戰士啦，係咪啊？好。啊，仲有紅戰士啊？都係咯。咁紅戰士嘅職業係咩啊？點解問出紅戰士大家都咁踴躍嘅咧？賽車手係咪？冇錯，就係賽車手啊！好，介紹下台上面嘅相關商品先。好啦，呢個咧係炎神王，頭先咧就出現過㗎啦。係利用3部唔同嘅炎神咧組合而成。好啦，呢個要問下啦，呢個係咩嚟嘅咧？變形激光槍就係呢一個炎神戰隊嘅基本配備啊！變形變咩嘢咧？變形變激光槍，激光槍變咩啊？咩啊？棒啊！小心冇小朋友。好，係變劍啊？係咪試下先？冇錯，犀利啊！我今日終於識變啦，琴日我變唔到。好，呢個係咩嘢？大人同小朋友都非常之喜歡嘅，記住，冇錯，小朋友話呢個叫做極速變身電話，冇錯，大家要買 OS 都係想佢快啲啫。既然極速變身電話，睇下上網上得快唔快先？都 OK 喎，用2號台嘅嚇。好，點樣叫到炎神王出嚟？知唔知撳幾多號啊？1、2、3啊，係咪？好，準備定㗎咯喎，撳個位咧。好，1、2、3，炎神王。喂，唔得嘅。未入電啊！冇錯，呢個係要入電嘅，而家暫時未入電啊！好，犀利啊！好，呢個係咩咧？呢個炎神王啊！炎神魂，呢個冇錯，呢個炎神魂啊，就係啊，交託咗俾炎神戰隊咧，之後就變成好似玩具車咁細個喎。咁炎神魂咧就係咧跟住我哋嘅激光槍咧同埋極速變身電話都有附送嘅，跟住呢一個咧係扭蛋，扭蛋裏面嘅咧都係炎神魂。但係咧，無論顏色咧同埋咧形狀都係同我哋附送係一樣，唔同嘅分別係咩咧？就係裏邊嘅聲效啊，其實同我哋嘅附送嘅係唔同。如果大家選擇齊晒咧，就要玩埋扭蛋噶咯喎。好啦，跟住呢個咧，大家係咪好想要咧？低嘅腰帶啊！冇錯啊，而家就喺我手上，你好激動喎！你好想得到呢個？低期腰帶冇錯啊！嗱，低期嘅一模一樣啊，可以咧有佢之後就變身成為蒙面超人低期啊！咁啊，裏邊嘅對戰卡啊，除咗可以變身成為唔同嘅蒙面超人之外，仲可以咧對應我哋後邊嘅蒙面超人 TV 對戰台嘅喎。咁啊，大家咧就要集齊所有唔同嘅對戰卡啦。做咩你好想要啊？去爆邊？爆邊？上嚟搶佢好唔好啊？大家話匪徒，好啦，呢個係咩啊？係都係呢個係蒙面超人第期嘅槍劍武裝，係咪啊？冇錯，同事話係啊，呢個係槍劍武裝啊，可以由槍變成一把長劍嘅。哇！呢句我會笑死啊！可以變成一個長劍。好啦，因為唔方便變成太長危險嘛嚇。咁除咗可以變身成為劍之外，裏邊仲可以做咩啊？冇錯啊，其實可以儲存蒙面超人對戰卡就俾蒙面超人第期隨時可以變身成為唔同嘅蒙面超人噶噃。好啦，好，我哋呢3盒係乜嘢款式嘅玩具咧？大家知唔知啊？知係咩啊？變形玩具，小心講錯其他商品喎。
係咪？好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蒙面超人咧戰鬥形態系列啊，咁咧就係咧講到第期啊，去到唔同嘅蒙面超人世界啊，同佢當地嘅蒙面超人進行交流嘅情況之下咧，咁咧就可以將佢變成武裝形態、戰鬥形態嘅咯喎。例如咧，古家咧就可以變成甲蟲，跟住咧龍騎可以變成無雙龍啊。蒙面超人劍咧就會變成一把人咁高嘅劍，喺第二期佢揸住咧就殲滅敵人嘅噃，犀利嚇！除咗呢3盒之外咧，仲有其他唔同噶，有9個唔同嘅蒙面超人都可以變身成為戰鬥形態嘅噃。好啦，不如我哋行前嚟圍順啲啊！小心啊，小朋友！嗱，呢個時間更加要小心。好啦，呢個時間咧，紅戰士咧話有啲嘢同大家講，係咩事？配音先，小朋友，請你哋褪後一點。好，嗱，其實嚟緊咧有啲動作要做，教下大家做嘅喎。我哋咧就要咧同前面嘅小朋友或者同個台咧要一隻手嘅身位，因為咧我哋有少少動作要做嘅，大家要度下啦，睇夠唔夠空位啦。好，夠啦。嗱，大家有冇聽過《葉神戰隊》嘅主題曲先？有，識唔識唱先？都識唱係咪？嗱，中文版同日文版都冇問題嘅。嗱，其實啊，原來啊，紅戰士話俾我聽啊，《葉神戰隊》嘅主題曲咧係有一隻舞跳嘅噃，係咪？好啦，佢想教大家一齊跳，好唔好？好，第二期都要一齊學㗎，唔好扮有型啦。好，嚟㗎啦噃！第一個動作教小朋友第一個動作。雙手擺向心口，試下，好簡單，雙手擺向心口喎，冇錯啦。好，第二個動作就係伸出嚟，所以睇住前面嚇，小心撞到前面嘅人啊嚇。好，就係伸隻手出嚟。好，第三個動作點啊？揸車，揸好耐車都未到。好。跟住個動作難少少嘅咯，紅戰士用右手指去右手邊，同我哋係反轉方向嘅，即係字嗰邊。好，右手指去右手邊，冇錯，大家做得到。跟住最後一個動作係點樣？紅戰士舉起手，都係右手嘅，好啦，成套動作啊，麻煩咧，各位英雄們咧就一次過做晒俾我睇。我數1、2、3咧，一齊做噶啦噃。準備，1、2、3，1、2、3、4、5、6、7，7下，嚟多一次啊，1、2、3一齊做啊，1、2、3，1、2、3、4、5、6、7，5個字出去啦噃。OK， 好啦，小朋友都好似識啦，係咪？好唔 OK？OK 咧，就跟住音樂嚟做噶啦噃。好，嚟啦，麻煩同事。好易嘅啫。識跳之後咧，翻嚟教同學噶啦噃。一齊拍手，一齊唱都得。嚟啦噃！準備。好啦，啱啱學識咧，可能做唔到，一陣間再嚟嚇。記住呢份感覺啊！今日咧嚟喺呢一度咧，同我哋嘅超級英雄啊，一齊唱住呢首歌，一齊跳舞嚇，一定要珍惜呢一刻，唔係成日都有呢個機會㗎。嚟啦！準備！嚟啦 ！Go on！ 俾掌聲自己，小朋友，俾啲掌聲我哋嘅超級英雄。嗱，只要大家咧
相信啊，我哋嘅超級英雄聯賽啊，佢咧就會繼續啊，保護住世界嘅和平，保護住大家。我哋咧今日咧暫時要同佢講聲再見，一陣間咧我哋都會咧喺攝影會再見到佢哋嘅喎。咁我哋就同聲拜拜先，拜拜。走啊！唔好走啊！唔好走啊！走就執輸啦！好啦，頭先講過啊，你哋咧有機會啊，可以啊，好近距離咁樣咧接觸到我哋嘅超級英雄。一陣間我叫佢落台下低同大家影相，有咩辦法咧？而家遵守規則，去到我哋個台嘅右手邊嘅同事嗰度排隊，慢慢嚟，慢慢嚟。家長咧都要做個好榜樣，話俾小朋友聽點樣係守規則，逐個嚟排隊啊！慢慢嚟，慢慢嚟。當你哋排好晒隊，冇問題嘅情況。